我啱啱玩水晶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為咗能量啦。但係咧，水晶手串咧，畢竟咧都係日日同我出街，其實係吸咗好多嘅負能量。而一直咧，我都覺得啲能量咧係清極都清唔晒。咁後尾咧，我遇到個師傅啦，佢係幫我睇八字啦，同埋睇方位啦。咁佢教咗我咧，就係擺一個嘅水晶陣啦。個用法咧有兩樣，第一樣咧就係改運，第二樣咧就係可以幫自己嘅水晶手串去做淨化嘅。我跟住嘅理論啦，再加埋自己不停去學啦，同埋我自己不停去實踐，我發現咧，我而家喺我自己屬於自己嘅財位，同埋喺自己嘅財位入邊揾到屬於自己五行嘅水晶，然之後去佈一個陣出嚟。就係呢一個陣，咁我轉頭咧會同大家講下呢個陣嘅原理係乜嘢。咁神奇嘅嘢就發生啦！大家都知道其實而家各行各業都好難做啦。咁我其實本身係做攝影行業啦，嗰個生意都真係開始差。咁但係我報呢個陣之後咧，我諗大約過咗一兩個月左右啦，因為都唔係即刻有嘅。不過過咗一兩個月之後咧，我發現咧就係神奇嘅嘢就發生啦。第一樣嘢咧就係咧，我有一個舊客咧介紹咗5個客俾我。呢5個客點解我咁清楚咧？就係咧呢5個客咧喺我個行業入邊咧係一啲大牌子、大 brand 嚟嘅。其實除咗做咗我個客之外咧，咁佢哋嘅關係、佢嘅人物咧都帶到好多嘅幫助俾我啦。咁第二樣咧就係咧，好多客買咧唔係單次消費，成個 package 咁樣買，咁就令到我自己個 cash flow 係多咗好多。咁我發現咧佈陣你係真係要據自己嘅需求啦，根據自己嘅命格去佈陣嘅。因為我有一個朋友就係咧命入邊係好忌火，咁但係佢好中意紅色嘅嘢，好中意超漆，佢好中意啲紫晶嘅。咁所以令到咧屋企好多啲紫晶同埋超漆。咁我每一次見到佢嘅時候，我發現咧好脾氣暴躁嘅，可能加上佢係做裝修行業啦，咁所以令到咧佢有好多嘅機會咧，都因為佢嘅情緒而流失。咁呢其實都係我哋五行入邊所講嘅。如果你係一個火系嘅人，屬火嘅人咧，你本身嘅脾氣、本身嘅情緒都已經係好似火咁爆嘅時候咧，你再加埋一啲咁嘅火嘅元素入去咧，只會火上加油，所以佢嘅生活一直都冇乜太大嘅變化咯。同大家講下我呢一個陣啦。首先，我係一個屬金嘅人，我係屬於金命人，而咧紫晶咧係屬火嘅。點解我會擺2粒紫晶喺度？仲要擺1粒紫晶喺中間？首先咧，我係屬金，大家記住金嘅顏色嘅色係有咩咧？就係咧白色。同埋一啲金色，咁黃色咧係屬土嘅，土同金咧係夾嘅，所以咧我會擺3粒嘅黃晶，同埋一堆嘅白水晶碎石，同埋2條嘅白水晶柱。點解我要擺紫晶柱咧？明明火係克金，因為咧我嘅命格入邊咧，其實我係需要火去煉金。大家要記住，五行唔單止係相克，亦都會有相生嘅。如果咧你嘅命格入邊你嘅金太重嘅話，你係需要一啲火嘅元素去煉你。咁我嘅命格入邊咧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我呢個陣嘅擺法咧就係我會擺1粒屬火嘅紫晶喺中間，然之後用3粒屬金嘅黃晶去圍住呢1粒紫晶。咁我就將呢一個嘅水晶陣咧係擺喺我自己屋屬於我嘅財位。記住係屬於我嘅財位。因為每一個人嘅財位係唔一樣嘅，唔係好似風水師咁講，就係今年嘅財位喺邊，你本身生落。因為每一個人咧條命係唔同嘅，你係有一個方位係特別旺你嘅，咁你擺喺嗰個位咧，其實先至可以做到一個叫做催旺嘅效果。好啦，咁同大家講下呢一個嘅水晶陣啦。第1粒咧，通常咧我都會擺1粒主石咧，就係我需要嘅能量。我係需要火去煉我嘅，因為我係一個金命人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中間我一定會擺1粒屬於火嘅紫晶。咁第2層咧，其實係一啲白水晶嘅作用咧，係放大呢一個嘅磁場，放大呢一個陣嘅所有能量。第3個位置咧，我會放一啲就係我自己嘅喜用神水晶，就係咩咧？黃晶同埋白水晶。咁黃晶係屬土，白水晶係屬金。我會將佢哋2個色系嘅水晶咧圍喺出邊，去到叫做生扶我，去到叫做加強我自己本身嘅能量。成個陣嘅做法就係咁樣啦，就係咁樣嚟到去催旺我自己嘅財運。咁我啱啱都講啦，一定要有一主石。主石咧通常咧就係我想要嘅能量，我想要嘅嘢。我嘅命格入邊咧，我係要火，但我又想要人緣。我會喺我想要我嘅人緣好，同埋我嘅財運好，我就需要喺我嘅命入邊去睇。首先我想要啲乜嘢，第二就係我要加強我嘅本命嘅喜用神，自己
要加強自己需要嘅嘢。所以呢兩樣嘢夾埋，我做咗之後擺喺好嘅方位，就會去催旺我自己嘅財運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我下集咧會同大家講更加多關於可能係五行啦，或者係一啲水晶陣嘅知識嘅。我哋下集見。